喂，唔好咁串啊，大佬，咁串！喂，哎呀，一個頭都冇攞就完。咦？我想問下 Lucas 咩啊？錄緊啊！好啦，而家開始，阿陣路，老闆呢，先翻到嚟 MTR A213 Studio，咁我將名叫做 Yoisaki Kana 嘅 MTR A213。我見我叫你 Yoisaki 啊！有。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同呢行嘅兵工廠咧繼續。咁就上一次咧就大聲，睇下今次羅家明大聲啦。投降啦！喂，投降啊！喂，叫我投降，唔瞓叫我投降㗎啦！睇住你哋點樣㗎，其實又投降。七個頭。哇！點解羅家美17個頭咁巴閉嘅？點解？哇！點解佢攞10？有冇咁勁啊？攞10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！好快啊！喂！有速谷羅家明，投降啦！好啊，速谷。跟住投降㗎啦，羅家明。哦，咁你快啲啊！我唔會機械投降啦，羅家明。哇！20加5喎！哇！我匿埋上面俾人發現咗添，可惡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多外掛㗎，話俾你聽啊！多外掛㗎，冇啊！有冇咁？點解裏面有？點解隧道入面？喂！點解隧道2個人嘅？係咪？乜嘢啊？隧道2個人啊！投降㗎啦，羅家明射我啦！我冇啊！我投降啦，不過我會射翻你嘅就。好啊，不過我嘅投降啦！又係你，我投降啦。又係你，我哋有個人嘅名叫你嘅咩？生牙叉燒嗰個生牙李，生牙叉燒嗰個生牙李女士，生牙叉燒嗰個生牙李先生。咁啊喺2026年嘅7月16號咧，我哋會有213第2屆保齡球大賽初賽。今次保齡球大賽初賽咧，唔再喺屯門美樂舉行，而係移師咗喺沙田嘅富豪花園舉行嘅。為各位順便宣傳一下，7月23號中午12點，記得利安站 B 出口等。10點45分，富豪花園巴士站等。係啦，投降啦！喂，羅家明。小細其實好少殺咋，投降啊！我今鋪5個殺，哇！咦，唔緊要，我同 Jackie 打喎，我同 Jackie 打喎。我唔打喎，我哋兩個。嗱，冇啦。冇尊嚴啊！冇尊嚴啊！有冇搞錯啊？皇家鐵槍殺15個喎爺。大主場啊，同佢講。我知你主場。係啊，我知大主場。喂，阻止你嘅。大主場。Jackie 一齊砌爆啊！羅家明。哇！連攞兩個，哇！係喎。犀利，連攞2個頭咁勁。殺咗羅家明咯！我唔係主場嚟嘅，for real。我俾羅家明贏嘅，我要阻止你啊，羅家明。啱啱先幫手殺咗個南瓜頭。喂咩？喂咁勁嘅你差1個頭喎！喂要Saki你差1個頭喎！有冇咁勁啊？仲未輸，我仲機會贏。後追開始。點解門口踎2個人係咩料啊？踎2個係咩玩法啊？佬？其實大家羅家明係衰到我睇對面咁勁嘅喂，一度踎住喺度，跟住又好難射。喂，俾人塞爆個門喎，點玩啊大佬？哎呀，又射唔中啦！好激烈喎！哇！嗰啲激烈喎真係。我錯報多次。大家未到最後都唔知道邊個贏。
本身我領先少少嘅，跟住又俾你追翻嚟。不過我投降嘅。哇！其實我已經宣告投降㗎啦。有，喂，你有冇志氣㗎？你咁快就宣布投降，你有冇志氣㗎？要係啊，不過好激烈，我仲未輸㗎，我打敗隻棋啊！好嘢。有我喺度，你冇諗。喂，是大家爭一，大家爭一射，大家爭一。快咯！啊，又死咗。睇唔到，哎呀！投降啦！手轉，唉！機會嚟到俾我，速攻，哎呀！投降啦！最後一擊，最後一擊你個頭 miss，yes，耶！終於贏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咁都可以決定大扭轉？唔緊要，我大鑊啦！ Finally，終於扭轉。嗱，1-1，而家係1-1嘅，係我哋冇咩所謂。冇唔到你羅嘉明，咁都可以俾我扭轉到。我投降。你唔好咁快投降啦，好心。喂，有個頭，哇嚇死我冇事，食個急血。你唔好一致啊，真係。哇！黃金嚇呢個黃金有黃金。啱啱，因為係羅嘉明輸咗嗰場 ，Lucas 贏咗，係大扭轉嘅方法。我都大扭轉咗。我知你大扭轉，但最後你都係可惜嘅係你。我2連勝啫。又係咧，唔通兩個人投覆5鋪？投降啦！其他投降。快啲投降！其實我都係。我唔會投降，哇！10句都唔會投降。匿埋喺度係咩話？咩料啊？匿埋喺下面，收死！射啊！偷襲啊！是呢？點解嗰啲？點解有啲人？哇！啲澳洲人咁犀利嘅？係咯，我都唔明喎。喂，我唔怪啲澳洲人好鬼犀利喎。哎呀！我點解唔見啲人？點解唔見啲人投嘅？唔係話好多人咩？冇謂。我睇到。喂！哦，嚇死！一頓狂，我一頓狂。哇！我順氣㗎，請你哋信我，我順氣㗎，我順氣㗎。哦，你順氣啊？哦。不過因為真係唔通啱啱先真係殺咗咁多次，真係，唉，又攞。喂，羅嘉明。係喎，唔該就又係。好專業。互射。又點啊？邊有搞乜嘢啊？喂！投降啦 ！Never surrender！ 喂，你唔好。大鑊！喂，仲走去邊啊？你要一齊死埋，一齊死，要死一齊死！喂，唔可以送頭啊！喂！哦，好嘢。我同羅嘉明平手，我同羅嘉明平手。嚇！我投降嘅，不過唔明點解超常發揮咯，真係。For real。係咯。其實我都唔會表現到咁嘅喎，其實。喂，啲人咧去晒邊啊？一個人都冇。機會啦，後追啦。至少我唔係我至少贏 Jackie，至少贏 Jackie。 5連殺，服唔服？喂，乜料啊？我5連殺，你服唔服啊？不過我都追到15㗎啦。唔得㗎。哇！你後面啊 ，Jackie 你後面啊！哇！投降啦！精神頑抗，我本身贏嘅，羅嘉明。死！全部同我去帶，全部同我。再贏一場。收到。
26個，錯。我再下一城，哎呀，速谷都俾你見到，去住頭號，我速谷都俾你見到，冇可能投降，永不投降。冇速谷，係等先，有人。喂，拎機啊喂！部電話咩料啊？拎咗部電話咩機係咩料？咩玩法？電話拎機大鑊， ？No！大鑊！喂，唔地大樓住，再咁落去。喂！啊！冇尊嚴啊！呢個時候俾人偷襲，冇尊嚴啊！唉，真係冇尊嚴啊！搞乜嘢啊？係呀，咁好。我發，呢鋪呢個主場，喂，呢個我約呢個我約翰嚟嘅喎，我約翰嚟。哇！喂，咪帶電。我靜音先啦。好多波啊！哇，係，搞掂。我得㗎，我冇乜 friend 啊，羅嘉明，投降啦3-4。喂，佢，哎呀！喂，點解我拎機嘅？喂，發生咩事啊？喂，冇尊嚴啦！冇尊嚴，我部電話拎機係咩玩法？又要重新計過。電攞幾個人頭，電攞幾個人頭，好嘢！唔得㗎，唔知得嘅。你個羅家明個頭好似仲少過我添。好嘢！喂，我部電話拎機喎，喂。冇尊嚴。喂，部電話拎機啊，唔知乜料啊，電話拎機啊，又同我卡機，係。所謂嘅超級大扭轉開始啦！哎呀！No， 我都死埋。喂，唔好俾 Jackie 贏啦！喂，唔好拎機啊電話，喂！仔噃，冇尊嚴咪拎機啊喂！唔會包尾嘅，絕地大佬開始啊！等先，我教一教我啲 WiFi 先，我睇下點。喂，差啲到度啊！喂，死啦！大鑊啦呢鋪大鑊啦，大佬！後追開始，速攻電波，講下，我翻嚟後我啦！唔俾你包咩啱啱電話卡機啊，大佬電話卡機啊，都唔知佢搞乜嘢。Let's go， 終於變翻正常狀態啦。炒埋高級啦！炒埋啦！投降啦！包咩喎？呢個數1揼1，其實我10個。你唔好咁快投降啦！你呢個人咁冇志氣㗎，喂！你點都同人抗戰到底啦！喂，唔係喎，喂213你包尾喎，依家你包尾喎，阿生你包尾喎 ，bro。我再講明先啦，其實我投降㗎，不過你哋唔投降哇！殘血大殘，喂！又好住喎。喂，啲冇人嘅點解？殺我 friend 係咪啊？是咧。我13咋，我投降啦！哇！咁多男隊㗎，喂！我唔睇你啊！我唔會投降，真係羅嘉明。哎呀！哎呀，差啲。我2個人投啊！但你哋咪都係包尾，我19個，你15，練下咯。喂，我有黃金南瓜，我要開始啦，我要開始後追啦，黃金南瓜，我要出動啦！投降啦！黃金南瓜，又係你搶我嘅頭啊！哇！我出動我嘅黃金南瓜戰術啦！乜料啊？黃金南瓜！黃金南瓜睇你點搞？哎呀！
住地大樓住，我先係住地大樓住。我先係住地大樓，咁我係咩啊？喂，哇！一年攞2個頭喎，賤喎！哎呀！我等，哇！冇事，5連殺，又係。會唔會咩人咧？我諗下先。到我啊！而家嘛。哎呀！阿妹，你好似冇加到喎，5分鐘後熄喎，唔知點解。係唔知啊，加翻唔該。唉。Jackie 順氣啫，唔關我事。呢個遺產競爭嚟嘅。遺產戰爭。競爭係咩嚟？哦。即係話。呢個唔係我主場嚟嘅。哇！好快。哇！羅家明，冇專業。算啦，唔打你打邊個啊？你啊，羅家明，我加阿神同收你啊！喂，即係射咁錯掣嘅，喂，我唔知手咩事，射咁錯掣，唔知轉咗把刀咁滯，咩料？唔係啊，我話 Luton 啊，如果個總統玩埋咧，我唔俾面佢啊。阿 Ben 係咪？阿 Ben 啊？阿 Ben？唔係啊，我話傑森啊。羅志三？關羅志？佢點會？你係咪傻嘅？佢點會玩 Roblox 㗎？佢淨係玩大富分㗎嘛？你咪傻啊！佢即玩，佢識玩，我話佢唔玩㗎，佢冇啊。佢唔玩 Roblox 㗎，羅家明。你見過佢幾時玩過呢個先？如果佢玩呢個嘅話咧，佢輸到好慘。係啊，輸到阿媽都唔認得啦，佢一定。是但一個都可以炒爆佢。如果揾 Jackie 嘅話，快啊！哇！哎呀，打冇得哦！喂，邊個又穿出嚟？邊個又走出嚟喺度襲擊啊？喂！你有3啊？係喎，冇搞錯。我5個頭啊，好陰功啊，陰。我追到上嚟第二位，不過我順利。我追到上嚟。哦，兩個頭，黐到。哦，俾你睇啦，我今日我會阻止你㗎。唔係，我好危啊，不過。點解啊？14啊，俾 Jackie 追過咗啊！喂！哦，好危。喂，點解射唔到嘅喂？咁識嘅閃避嘅喂，有冇咁勁啊？眼睛羅家明，喂！哎呀，喂呀，大佬，喂呀！我唔放，繼續，後追上嚟啦我。喂，點解變咗我包尾啊，大佬？咩事？幾多你啊，羅家明？撕啦你！好啊，但係我哋65。喂，你幾多啊？投降啦！哦，係我。有嚟，起碼扣你血。哎呀！又搶唔到頭，搶頭好難啊！喂，唔係喎，有一個頭，搶咗佢先。喂，羅家明！好鬼死難。又係你！係每一次我都得㗎，我要嘢喎。 750個頭。拒絕投降。其實我永遠拒絕投降的精神就是。Jackie 嗰個實力就真係冇俾面睇啦，真係。喂，臨時冇子彈嘅喂，冇搞錯啊！唔係你用得太多啦，其實。Bro，我6發，我追擊槍嚟。後就咁嚟。哦 ，OK。喂，羅家明嘅嚟，快啲後。喂，羅家明喺邊？喂！羅家明就係咧。我想自己報道啊！我會鬥到底。快啲後啦！投降又死咗嘅喂，但係點解你死咗嘅喂？我投降啦，對方好。我係1對5投降，我會鬥到底。羅家明又 raise 咗啦，冇1-3啊，1-3啊，而家係。而家我知。搞乜嘢啊？